皆さん안녕하세요，我係阿木啊。講咗下次見就真係下次見㗎啦。咁講所有嘢之前呢，有一件事係好緊要嘅，就係幫我自己戴翻個頭盔先。以下嘅發言呢，全部都只係我嘅個人諗法，淨係代表我個人嘅立場嘅啫，千祈唔好聯想到其他任何嘅嘢。係啦。如果大家聽完之後有啲咩唔舒服或者想反駁嘅話，隨時歡迎喺樓下 comment 嘅。喺我呢度，只要以事論事，唔好人身攻擊，唔好撩交嗌嘅話，應該就冇乜大問題㗎啦。咁當然啦，希望大家可以尊重下自己，亦都尊重下其他人。喺講任何嘢之前呢，停一停，諗一諗，過一過個腦先，千祈唔好認衰你自己啊吓。好，首先淺淺咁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叫阿木，我係一個追星已經超過10年嘅老人家嚟㗎啦。老老實實，而家啲小朋友如果要叫我一聲姨姨呢，我應該係唔可以發脾氣嘅，係啦。我追過嘅嘢有好多啦，我追過台灣嘅，我追過韓國嘅，我甚至乎我連 VTubers 我都睇過，係啦。我追過好紅嘅團，同時又都追過好糊嘅星，我見證過新團嘅誕生，同時又都送走過我粒星。讀書嘅時候係真係追星追得好黐線嘅，我會去現場啦，我會搞應援啦，我甚至乎喺演唱會嘅內場分過手幅，即係逐個位擺低手幅嗰啲分手幅，係啦。出咗社會之後，我個人就慢慢變得佛啦，我佛到變成咗一個花生油。有陣時其實唔係話唔中意或者唔再追星，而係返工嘅話，我返工已經佔據咗我人生大部分嘅精力嘅時候，我真係放工之後，我真係冇精力再去做追星呢個動作，所以我只能夠將我唯一嘅精力擺返喺呢個食花生呢度。畢竟食花生呢樣嘢，我真係冇辦法捨棄，對唔住。係啦。最近呢，就因為我好中意嘅一個團 come back 啦，咁我就慢慢將我拉返去 K-pop 呢個圈子入邊。咁樣呢，我 friend 咧嘅演算法都好了解我，咁樣呢，慢慢就推返一啲相關嘅內容俾我。咁作為一個熱愛食花生嘅花生友，我梗係唔會放過呢啲憑我自己實力碌出嚟嘅花生啦，係咪先？大家唔好誤會，我想講嘅其實唔係金秀賢呢啲太過大粒、太過難消化嘅花生。我想講嘅其實只係一啲我最近發現咗原來時代真係變得好唔同嘅一啲飯圈市集，係啦。作為一個老人家呢，我就梗係會做翻一啲老人家最中意做嘅嘢啦，冇錯，就係你想當年啦。首先想個當年先，係啦。我而家諗翻呢，其實我覺得我以前追星嘅時候呢，團飯嘅比例係會好高嘅，即使你係一個圍飯呢，你都唔會喺啲好公開嘅場合出嚟嘈你自己同團嘅隊友嘅。而且呢，如果你喺出邊見到咩紛爭嘅話呢，其實無論你係團飯啦，你係圍飯啦，定係你係 CP 飯呢，都係會好團結一致咁樣對抗外敵，去同出邊啲人嘈。即係唔係話鼓勵大家鬧交，但係當時嘅環境同埋當時嘅生態就係咁樣，係啦。所以我喺最近 look fresh 嘅時候，我就見到一啲飯圈有趣嘅現象，我係認真唔明，同埋我睇唔透嘅。即係我唔知有冇啲同我一樣都係啲飯圈老屎忽嘅人，見到啲呢啲相關言論，跟住大家拗晒頭，究竟點解要咁樣啊？如果有啲咩飯圈老屎忽同我一樣有啲咩相同嘅立場或者相同嘅感覺嘅，我歡迎喺下邊 comment 話聲我聽，我真係好有興趣想知道。係啦，就係咁。好，咁首先講下第一個我想討論嘅花生先。係啦，咁事緣就係呢，某韓國男團成員 K，佢即將會去呢個澳門開演唱會，跟住佢請咗香港某頂樓做嘉賓。好老實講，我自己睇到呢個消息嘅當下呢，我係嚇咗出聲啦，跟住我就問咗一句：
兩位到底有咩關係呢？兩位係大纜都扯唔埋嘅喎，即係成員 K 佢係以唱呢個抒情歌出名嘅，咁香港頂流就我相信如果大家有留意過某啲頒獎典禮嘅話，都會知道佢嘅情況同佢嘅表現係點樣嘅，係啦。而且咧，我係覺得即係我睇頒獎典禮嘅時候，我覺得佢哋啲 fans 係好中意舉牌、舉燈牌，仲要係咧嗰個燈牌係佢哋嘅偶像或者佢哋粒仔出現嘅時候咧。嗰個燈牌先會出現嘅，其餘時候咧，個燈牌好似消失咗，嗰個 area 好似冇人咁樣。我至少我自己係咁樣覺得，我唔知大家有冇體驗過啊？死啦！我又好想當年喺當年仲未有中控嘅時候咧，其實你入到去你睇嗰團嘅演唱會嘅現場嘅時候咧，入邊淨係會得你追緊嗰團嘅應援色嘅啫。成件事係好靚好震撼嘅，即係你會見到大家好努力咁樣令到成個場變成同一個顏色，嗰個畫面係你呢一世都會記得。即使你而家有中控會變色咁樣，你嗰個畫面都係冇辦法可以替代到以前成場大家好努力將佢變成同一隻色，變得好靚好整齊嘅嗰個畫面。嗰個畫面依然都係我心入邊嘅 number one 嚟嘅。好，講翻正題先。喺公佈咗呢個頂流做嘉賓嘅消息嘅時候，當然就出現咗好多唔同嘅聲音啦。K 嗰邊嘅 fans 其實就好驚頂流同頂流嘅 fans 會影響晒，無論係 K 定係佢哋自己嘅體驗嘅。佢哋會好驚頂流嗰邊睇完自己粒仔就走啦，即係頂流啲 fans 睇完自己粒仔就走啦，或者佢哋會好驚成場都係燈牌影響咗佢哋原本期待嘅畫面啦。佢哋會好驚頂流嘅 fans 有啲行為會影響咗 K 對佢哋嘅感覺，或者會令到 K 覺得唔舒服嘅。咁而香港頂流呢邊呢，我睇到其實有少數人係會多謝 K 俾咗呢個機會頂流去同韓國做交流嘅，係啦。但係咧，我睇到更多嘅係咧，好多頂流嘅 fans 都話係 K 呢邊啲飛賣唔出，所以要用頂流嘅人氣幫手谷飛。咁頂流咧就突然之間變身成為咗一個救世主咁出場幫手賣飛啦。就係咁樣咧，兩邊大家睇到呢啲言論就會開始鬧交，係好正常嘅，好正常嘅事嚟嘅。因為即當然係鬧得都我自己覺得幾難聽，有陣時係啦。咁因為兩邊戰力都唔低噶嘛，所以會鬧交係件好正常嘅事嚟嘅啫，真係嘅。而且如果我係 K 嗰邊嘅 fans 嘅話，我諗我應該都會出嚟呻翻一兩句嘅，係啦。因為首先呢，韓團請嘉賓呢，從來都唔係一個 must 嚟嘅。尤其是 K 呢個男 solo 呢，佢自己嘅作品，我相信應該一場演唱會係唔會唱得晒嘅。而我了解到，其實佢今次嘅海外巡迴，應該每一場都有請唔同嘅歌手，即係當地唔同嘅歌手去做一啲交流，跟住佢會去學唱嗰個地方嘅歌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請頂流嗰邊嚟救銷量，應該就講唔通啦。因為首先嘉賓呢件事係所有場都有啦，跟住如果你係要救場嘅話，你咁急先嚟揾一個人氣咁高、咁忙、行程咁多嘅嘉賓，即係你請得到啊，人哋都未必有期俾你啦，明唔明啊？即係呢件事應該係一早已經安排咗嘅，所以應該唔關係請佢嚟谷飛，跟住點成咁樣嘅。我覺得應該就係
頂流身上面有啲嘢係 K 好欣賞，所以 K 想揾佢交流同合作嘅啫，應該係咁嘅。我自己咁樣睇件事嘅話，但係其實呢啲都只係成件事嘅簡單介紹同分析嘅。我食花生嘅時候，我覺得最奇怪嘅嘢唔係呢個。我食花生嘅時候，我睇到最奇怪嘅點係，我見到有啲人話頂流唔啱做嘉賓，佢哋寧願見到同隊嘅另一個人，都唔願意見到佢咁樣嘅一啲講法。咁其實就係即係我自己咧，見到呢啲咧，我就好衰嘅，我就會手痕咁樣撳入去，跟住去睇嗰個人點解會咁樣講嘅。因為你無啦啦出現咗一個唔相關嘅人名啊嘛，咁我就會好好奇，咁我撳入去嗰個人嘅爆暗度咧，我就見到頂流嗰團個名冇錯，但係咧嗰個名後邊跟住嗰個名咧就唔係頂流嚟。係另一個成員嚟嘅，但係唔係佢前面 mention 嗰個人嚟嘅，係啦，好亂啊成件事，我覺得。但係我見到呢個之後，我就覺得可以咁樣嘅咩？即係你係同一團嘅人，但係你只係唔係劈頂流啫，但係咧你就出嚟踩頂流一腳，跟住我就點解可以咁樣嘅？即係如果係我嘅話，我企喺我泛頂流呢一團，但係我唔係泛頂流呢個立場嚟講，我見到呢個議題或者我見到呢啲嘢嘅時候，我係應該會選擇自己盲咗，即係我睇唔到，跟住我會收聲，我唔講任何嘢。跟住因為我絕對唔會去踩我自己同團嘅人嘅成員一腳嘅。係啊，我自己唔會至少，即係我覺得首先唔好搞到我追嗰個偶像先，其次係出邊啲人，尤其是啲熱愛食花生，即係我呢啲咁樣嘅人，我見到呢個情況，我覺得一啲都唔好睇，一啲都唔好睇，大家明唔明？即係你會對團隊嘅形象點講？你對團隊嘅形象一啲幫助都冇，即係無論係你泛嗰個團體嘅形象，定係你作為呢一團嘅 fans 嘅形象，都唔好睇。即係本身團隊嘅形象已經唔好啦，你仲要頂住 fans 嘅身份去講啲咁嘅嘢，其實好多路人見到之後，嗰個印象會更加唔好，大家會對呢一團嘅 fans 嘅印象變得更加死板，因為即係我相信呢一個絕對唔係一個單獨嘅例子。我相信如果我要揾嘅話，應該可以揾到更加多。但係呢一個係我第一個覺得好有趣嘅位。好，咁另一個有趣嘅點呢，就係我感覺而家啲 fans 呢，好興幫自己個偶像同佢哋嘅隊友絕交喎。我睇到起碼有最近呢一個星期，我 look fresh 嘅時候，我起碼見到有2個小事件係呢一類型相關嘅嘢嚟嘅。事緣就係咁嘅，咁有一個韓國嘅大型男團有一個成員，佢俾我代號佢啦，叫 J。咁樣咧，佢就準備入伍。咁樣咧 J 就準備咗一個，即係準備會開一個平時唔定期，但係有特定主題嘅直播，同啲 fans 可能交流下啊，或者 say 個 goodbye 啊咁樣嘅。咁佢就喺一個地方公佈咗呢個消息之後咧，另一個成員 C 咧就開玩笑咁下邊 comment 就話：你入咗去之後，不如我嚟代班啦咁樣。就係一句咁簡單嘅説話咧。J 嘅違反門咧就爆炸咗啦。咁我自己睇到啦，無論韓國啊、香港啊，定啲咩大陸微博啊嗰啲，我都見到好多人喺度開始鬧事，話先唔生性啊，話先唔識做人啊，點會想搶咗人哋嘅節目嚟做啊？係咪為咗想先？而家唔係叫 Twitter。係咪為咗上呢個 X 嘅 trading 啊？點啊？成啊咁樣，即係啦。
首先咧，代班呢個字咧，應該就點睇都唔係想搶走個節目嘅，應該係想個節目喺冇成員 J 嘅情況下都可以繼續維持到落去啫。因為其實以一個公司嘅立場出發嘅話咧，一個節目擱置咗2年唔做，跟住你2年之後要特別挖翻出嚟咧，應該未必可以繼續到嘅。咁所以其實 C 佢會去想幫手代班，其實有可能係想幫手 keep 住呢個節目嘅啫。係啦，之後成員 J 其實有回覆到呢一個 comment， 我睇我就覺得應該係冇乜問題，即係覺得甚至乎佢可能覺得有啲開心添。咁之後呢個直播開嘅時候，其實佢都有講話如果 C 可以幫佢代班就好啦，因為咁樣就可以佢就可以喺 C 開呢個直播嘅時候，佢就喺下邊 comment 同大家傾下偈，做下交流咁樣，係啦。咁樣咧，呢個係第一個小事件。第二個小事件咧，同樣嘅情況係出現咗喺另一隊嘅大型男團嗰度嘅。最近咧，呢一個團咧就會有一個綜藝推出咁樣啦，係啦。咁樣咧喺個預告入邊咧就出現咗一件物件，咁呢件物件咧同時咧喺2個成員咧身上面都會擁有呢樣嘢嘅咁樣。咁樣咧成員 Y 嘅嗰樣嘢咧就出現咗喺張相入邊，咁佢就喺度有啲動作啦對嗰樣嘢。咁之後咧成員 S 見到呢張相嘅時候咧就開玩笑咁話：嗰個唔係我嘅咩？你點樣抄我啲嘢啊？咁之類咁樣。就係咁樣嘅啫，嗰個片段就係咁樣。我認識嘅呢一團，或者我其實唔係佢哋2團都係咁樣。係我頭先提及嘅2團，佢哋咁樣嘅相處模式其實係好正常。佢哋唔咁樣相處，我覺得你先要覺得恐怖同埋擔心。係啦，但係咧，我唔知睇呢個綜藝片段嘅人係新犯啦，定係點樣？莫名其妙就開始鬧人噶咯喎！我見到啲咩話 S 造謠啊，話佢哋講笑唔識時候啊，話佢哋冇睇到 Y 嘅表情已經唔好咩咁樣。跟住有啲咧就開始挖其他成員完全唔相關嘅成員一啲唔開心嘅往事出嚟舉例，跟住問其他人：如果攞呢啲嘢嚟到開玩笑，佢哋會唔會唔開心之類？老老實實，如果大家覺得一個綜藝節目好睇，應該唔係因為大家都喺個節目入邊好有禮貌，跟住好恭恭敬敬、好聲好氣咁同大家講嘢噶嘛。即係節目要有梗、有火花、要好睇，係需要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做唔同嘅交流，跟住發生唔同嘅碰撞，咁樣先至會有綜藝效果，咁樣個節目先至會好睇噶嘛。即係唔係你估點解佢哋個節目會咁多人睇？佢哋可以做到咁多唔同形式，但係都係呢一紮人去做嘅節目咧，係咪？即就係因為佢哋每一個人都對自己喺節目入邊嘅定位，喺自己節目入邊做啲咩角色，都有發揮好，先至會有咁好嘅效果啊嘛。係咯，即係我覺得而家咧有好多 fans 咧都將自己擺咗喺一個我就係最企喺我個偶像身邊嘅位置，我就係最企喺佢嘅立場，我就最為佢着想。跟住咧就開始指責一啲真真正正咁陪喺你偶像身邊10年甚至乎20年，一齊唔知經歷過幾多高高低低，一齊好努力咁樣去朝住同一個目標出發嘅夥伴。即係有冇諗過，其實呢啲説話其實唔止傷害咗你偶像嘅隊友，其實同時都係傷害緊你偶像。即係我唔知嗰啲 fans 點解會將自己擺喺嗰個位，但係我相信每個人
同人相處嘅關係中間係會有一條線，而唔同嘅關係嘅嗰條線會喺唔同嘅位置。即係極端啲講，如果假設你同你粒星係真係男女朋友嘅關係，其實你都冇權去干涉佢嘅交友情況㗎喎。即係你唔會可以決定或者阻止或者即係你係唔可以限制佢同佢嘅朋友點樣相處，佢同佢嘅朋友點樣講嘢㗎嘛。跟住你都冇權，你踩過界之後，你就同佢講啊，咁樣做都係為你好嘅咋。出面啲人全部都係衰人嚟㗎，佢哋做啲咩都只會害咗你嘅咋。我先係對你最好㗎。即係如果係呢件事係發生喺情侶關係身上面嘅話，應該已經係屬於恐怖情人啦，係咪啊？即係更何況你同佢只係偶像同 fans 嘅關係。我覺得其實你中意一個偶像，無論你係一個團飯，你係一個 CP 飯，定係你係一個圍飯，都唔應該踩過界咯。即係獨圍啊、師生啊嗰啲就唔好講啦。即係喺我呢度，佢哋唔屬於 fans，佢哋係變態佬，佢哋已經冇得救噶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大家作為 fans 應該要守護好自己作為 fans 嘅嗰個位置，即係唔好太多干涉你嘅偶像做啲乜嘢啊，識咩朋友啊，佢人生應該點樣行啊，佢應唔應該剪頭髮啊，定係點樣？即係唔應該太多去干涉呢啲嘢。因為我追嘅團好多，都唔止一個，都有啲啦。會同我哋啲 fans 分享就係佢哋會覺得一個團隊咁樣向前行係會行得比一個人向前行得遠嘅。即係喺一條路上面，一班人咁樣，大家每個人睇一個方位，跟住一齊向前行，點都會好過自己一個人跟住不停咁周圍望，唔知幾時會有一支暗箭出嚟插死自己，咁樣嚟得舒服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作為一個 fans，你想你嘅偶像可以長長久久咁喺呢個圈子行落去，除咗佢自己本身嘅實力好重要之外，我覺得佢身邊嘅同事、隊友或者係一啲工作人員都好緊要嘅。好話唔好聽咁講句，你都唔想你嗰個偶像喺後台準備緊嘅時候，佢自己一個人冇人幫佢咁啊，好寂寞嘅。我覺得呢件事係啊。另外我覺得就係大家唔好覺得自己好似好了解你偶像咁樣，係啦。我覺得唔好強行將一啲你自己嘅諗法加喺你粒星上面，係啦，即係講得唔好聽嘅就係，即係你就算你阿媽將佢嘅諗法擺喺你身上面，你自己都會覺得唔舒服啦，係咪？更何況你同你偶像都只係冇血緣關係嘅，講難聽一句係陌生人。係，即係我甚至乎覺得偶像同 fans 呢個關係，fans 再將佢嘅諗法強行擺喺偶像身上面，呢件事更加可惡。即係雖然有血緣關係都唔應該咁做，但係冇血緣關係做呢件事係更加可惡。我自己係咁覺得。係啦，仲有就係其實而家好多人呢，會覺得自己中意某個特定偶像之後呢，就覺得佢好高貴，跟住佢就可以喺呢個飯圈入邊有一個話語權之類嘅嘢，即係特別可以講啲乜嘢咁樣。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人啫，冇話你中意邊個你就特別高貴嘅，係咯。即係你唔可以話
我中意嘅人係而家係好紅，佢係大細，跟住你就會好有優越感。我覺得唔使嘅，即係幾紅都好，佢都有可能會犯錯，佢都有可能會走下坡，或者佢始終都會有唔紅，或者有人比佢更紅嘅一日，係啦。所以我真係覺得你中意啲好紅或者你中意啲大細嘅，唔使太有優越感。而且我覺得你中意啲比較小眾或者冇乜人識嘅，你都唔使自卑，係啦，因為咁樣諗啊，即係佢會咁小眾係因為大家未睇到佢啫。咁你喺大家未睇到佢嘅時候，你已經可以發掘到佢身上面嘅一啲閃光點嘅時候，其實你嘅眼光應該真係幾好嘅，所以我覺得唔使自卑嘅，係啦。死啦！我咁講好似大家追星路上唔可以有不滿咁樣添。其實唔係嘅，追星路上可以有不滿，做到 OK 嘅，冇問題。真係我自己都成日對於我嘅偶像有啲咩不滿咯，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可以自己私底下講就私底下講，即係你咪自己圍咁樣同幾個好熟嘅朋友去分享呢件事咯。咁唔使下下都要公開發言，所有嘢都要公開俾所有人睇到晒，跟住覺得自己係大晒咁樣，呢個真係冇必要。我自己覺得係因為你咁樣唔止影響咗你個人形象，你會影響埋你追緊嘅嗰個偶像，同埋你追緊嗰個偶像嘅嗰個旗下嘅粉絲團體。即係你一個人嘅發言係會影響到好多人，其實所以我覺得有啲嘢可以私底下講就私底下講，真係唔使下下都要擺晒出嚟，攤晒出嚟，所有人都知道咁樣。即係畢竟有啲嘢真係唔係啲咩光彩嘅嘢嚟噶嘛，係咪？係啦。我咁講啦，我其實從來都知道，我亦都認為，我甚至乎好欣賞呢個中意一個偶像嘅愛，係真係好偉大、好無私嘅，係啦。即係如果我唔欣賞、我唔認同，我自己都唔會追咁多年星啦，係咪？所以就係因為咁樣，我更加唔希望好多嘅人嘅行為或者佢嘅發言，去令到其他人將呢份愛變得好扭曲，變得好令人恐懼，跟住啲人就會開始話追星呢個群體嘅人都係啲好變態嘅人。我自己唔希望係咁樣咯，係最後都係嗰句啦。點講呢？fans 行為偶像埋單呢件事，其實係好耐之前已經有人同我講過噶啦。咁我唔知呢句說話係咪真係淨係會出現喺我呢啲老人家身上面，但係我認真，其實我幾認同呢句說話。我真係覺得你有啲嘢講咗出嚟嘅時候，你自己覺得冇乜嘢，但係其實你嘅一啲言論，你嘅一啲行為，其實已經好影響出邊啲人點樣睇你粒星，或者點樣去睇緊你所屬嘅嗰個粉絲團體入邊。因為你唔會，即係你講任何嘢之前，我希望大家可以停一停，諗一諗。即係喺講任何嘢之前，你就算唔諗，你作為嗰個 fans 團體嘅一員，你都諗下你講嘅嘢到底會唔會影響到你嘅偶像、你嘅仔、你嘅老公、你嘅男朋友、你嘅女朋友、你嘅老婆，咩都好啦。即係你講任何嘢之前，你要諗清楚你講嘅嘢會唔會影響到任何人先咯。即係我覺得最起碼你唔可以
愛佢變成女佢咯。係啦，其實所有嘢就係咁簡單嘅啫。以上就係我今日想分享嘅所有嘢啦。我係阿木，雖然唔知幾時，但係我哋下次見，拜拜。